好明顯我哋別府俾人踩到上心口。條氣坐住，呢啖氣我點都唔鋸噶啦！我哋四大金剛喺江湖仲邊有地位啊？我哋一定要做翻啲嘢。你一係唔做，一做就要做到精彩！搞我哋別府，講邊個知先啊？我哋真係咩都唔知嘅，兄弟，喐佢！喂，睇到做乜嘢？停手！好戲 ，keep 住呢個狀態，唔好俾佢停。係阿 Sir，拍緊嘢啊？係啊，我呢個作品係講緊一個江湖大佬上金盆洗手嘅故事。用部假機都拍得嘅咩？電影係假噶嘛，真嗰啲叫紀錄片。不如我哋翻差館繼續拍啊，拍埋佢。冇啦，好嘛，慢慢拍啦。明明咧我哋就天衣無縫嘅，為什麼不用真的機咧？你估我想噶？都冇 budget 啊嘛，係咁噶啦。Why are you so kind？ 冇咩 budget 啊，用手機咪得咯。而家人哋用手機拍電影㗎，識唔識㗎？嗱，你用手機拍嘅話咧，就一定要打燈。你啲光一唔夠咧，咁個畫面又閃下，質素又差咁樣一皮嘢咁㗎。用街燈就可以了，唔得㗎。你用手機拍咧先至最講功夫，仲要睇翻個劇本本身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咁認真托咩？我哋唔係拍電影啊，我哋演繹啫嘛。咁我真係熱愛香港電影啊嘛，咁係梗係想俾少少力，認真少少㗎啦。唉，唔使驚，有咩事查得掂嘅。我最近識咗一個大狀叫水哥，唉，搞得掂啦。有人嚟保釋你哋啊！師傅，坐低啊，睇埋啲細路先。唔該 Sir， 你搞咩啊？點解衰到嚟反黑組㗎？最主要都係因為熱愛香港電影啦。咦？一巴哥翻嚟屋企探我啊？唔叫我嘅？龍 Sir， 呢度話晒我主場啦，幫四條蛋散保釋啊？係啊，等我嚟啦。Thank you Sir。先生貴姓？姓郎，郎君。都係一巴親嚟。你出嚟行嘅冇我殺啲阿黨，點夠勁啊？姓何啊？搞溫泉浴室，即係黑社會骨場啊！飛呀！我們是搞澡堂 SPA， 並非骨場。收聲！做水唔夠啊！大佬真係大佬，咁先有大佬嘅風範㗎嘛，係嘛，大佬？唔係咩大佬，冇做好耐啦。你四個啊，一日大佬，一世都係大佬。我講真㗎，你哋都預咗入去踎㗎啦，搞咁多嘢保咩息啫？你啲保息好煩啊！咩煩惱我啊？你知唔知煩惱我啲同事啊？你知唔知保釋寫好多字㗎？知啦，都話知咯，知啊！師傅，唔好叫我師傅，我冇啲咁蠢嘅徒弟。哎呀，師傅，我贏，我哋今次係疏忽，唔係疏忽啊，係亂嚟嘅。我們只是想找到幕後黑手，幫別府出翻啖氣，難道要吞聲忍氣嗎？做嘢唔係一定要靠惡㗎，用下腦得唔得啊？嫂，咁你點用腦啊？有一件事交俾我處理。總之而家唔知邊個做嘅，我貿然出手係最戇居嘅。
你翻屋企先。睇嚟今晚師傅有嘢 eat 喎，你唔好阻住佢啊！整個叉，哎呀，咁大架車陣，好多嘢玩喎。唉，總之唔好俾師母知啊！我哋扮睇唔到啊，快走！係啦係啦，真事啦，想參與，好忙啊，想參與。早晨，靚女，笑到4萬咁嘅口，劈友嚟。都話冇做嗰啲嘢咯。喂，新鮮油炸鬼、豆漿點點？熱氣，鋪頭得嗰4隻嘢喺度。嗰正強喺度啊嘛，所以我晏啲翻都冇問題。嗰4隻嘢神神化化，睇少陣都唔得。我都係跟你翻去望下。好啊，一齊。走啦！你走啦！啲笑話我哋咁多，你快走啊！都係走啊！驚你咩事啊？冇啊！佢哋無啦啦踩上嚟，之後叫我哋別府搬走。佢話我哋係最不受歡迎嘅商戶喎。我哋過街老鼠咁啦。好鬧嘢！喂，我諗係一場誤會啫係嘛？冇誤會。首先，我哋係呢度街坊新成立嘅黑社會關注小組，唔係呢班人嗰班人，麻煩尊重翻啊！尤其是係你啊，我認得你㗎，你係嗰個咩殺人唔眨眼嘅江湖猛人100個啊嘛！有幾晚啦，冇出嚟行好耐啦。你冇出嚟行，邊個信啊？你嗰間爛鬼嘈台開張咗之後啊，日日有事發生嘅，成日都有啲來歷不明嘅古惑仔騷擾我哋嘅街坊，搞到我哋夜晚翻屋企啊！唔好話女仔啊，男仔都驚啊！你驚唔驚？驚唔驚？我驚唔驚？我驚啊！你驚唔驚？嗱，各位街坊，我諗真係一場誤會啫嚇。俾1個禮拜我啊，1個禮拜俾大家一個圓滿嘅答覆，好嘛？仲要等1個星期，你哋留多1日啊！我哋多1日驚啊！唔好理啦，掟佢哋啊！拉屎佢佬啊！走啊！各位街坊，我哋別府真係出咗啲事。如果真係因為我哋嘅事而影響到大家嘅正常生活嘅話，我同大家道歉。而且仲歡迎大家可以去報警，尋求正常嘅處理方法。得未啊，成哥哥？我哋走。好彩今次冇乜損失咋，啲維修費就點解無端端會爆炸㗎？後欄揾到火水樽，玩 PK 係特登玩嘢㗎。等我報警。喂，報咩警啊？縱火唔報警，得幾時報啊？堂堂黑社會報警，江湖事江湖料啊！喂，喂，做乜叉你？我都唔明你，而家俾人踩到上心口，仲吞聲忍氣，傳出去，仲邊有立足之地啊？係啦，師傅，我哋住緊幾耐啊？應承我哋師母唔會再行翻條舊路。阿 U 羅夫，原來講咗咁耐，你係驚呢條女啊？你係咪男人嚟㗎？講真啦，師傅，我覺得呢條女會做我哋師母咯。如果我真係做到你哋師母，我喊出嚟啊！你哋自己知自己事啦，走去覆牆，唔好笑死人啦！陣間俾人綁架翻轉頭，唔好揾人嚟救你哋添啊！綁架嚟講，師母最有經驗啦。你講乜嘢？你綁架咗我哋以前1巴哥啊！
依家成隻冇牙老虎咁。喂，好啦，你時間但唔好再亂咁講嘢啊！再講過，再一講多次，咁都飲得，屎都食得啦！你去邊啊？火燒後欄，一雪前恥。喂，你唔係單拖啊嘛？想跟嘅咪一齊嚟咯，誓要去入到山。唔通賴得佢一個？而家唔係你一拳我一腳咁簡單啊！等下添啦，好唔好啊？等幾耐啊？今次就話放火啫，下次唔知放咩喎？點啊？要等到俾人冧低咗先肯還拖啊？你有你嘅堅持，我哋都有我哋嘅底線。嚇！喂，好啦，嘿，你唔係嬲埋我哋係嘛？你哋唔係話留喺度咩？兄弟嚟噶嘛？好兄弟，嫂，我哋而家要點玩先？傾傾，你軍師嚟噶嘛？你諗？我而家心情有啲曳啊，諗唔到嘢啊！細肥咯，你隊長嚟啊，你諗？咁你話福卓啊嘛？你話重振金家嘛？咁你話福卓先噶嘛？你話重振金家嘛？福卓啊嘛你又？重振金家嘛？福卓啦！重振金家啦！福卓喂！重振啊 Stop！ 重振金家同埋福卓其實同一樣嘢嚟 ，OK？況且我哋而家有個電話 number 啊嘛，輕鬆打去睇下佢咩料。好，嚟嚟嚟！我哋要諗真啲，準備好先打過去。Easy 啦，錄佢音，錄完之後做聲紋分析，到時咪知佢係邊個咯，輕鬆。再聽埋背景聲，咁咪大概估到係咩位置啦。譬如有啲電車聲咁。那麼我打啦噃，打啦！Hello，你是誰？嚟元朗廢下，嗰度會有答案。吓？他說了話嗎？沒錯，他說了話，但佢把聲經過處理分析唔到。背景都好靜，冇乜聲感，可能係元朗廢下。廢話，人哋咪話咗元朗廢下咯。嚇！元朗廢下？咁有鬼？唔會。事到如今，誓要去。收爹啦你！為咗金家，為咗男人嘅尊嚴，我哋一定要去。應該幾好抽，算啦，我哋唔好搞大件事，跟翻隊形，右腳上落，左腳上。你腳震啊？冇啊。It's okay。腳震都正常嘅喎，呢棟嘢咁鬼猛，玩得過我哋咩？你冇聽過九樓嗰啲藏屍案啊、肢解案嘅咩？你唔係諗住話全部喺晒度係嘛 ？Exactly。喂，唔係喎，諗下咧，頭先打嚟嗰個電話，會唔會係陰間打嚟㗎？你嘅意思係嗰個唔係人？唔好怯啦，嚟到啦，行啦！咪係咯，你哋唔好生人唔生膽啦！我哋金家嘅人嚟噶嘛，會驚呢啲？喂，如果劈友我就唔驚啊，最驚我劈嗰個唔係人，係鬼。有信心咩都劈到啦，有信心攞面金啊！一陣有啲咩醫郁嘅，
咪左劈右劈，劈佢老虎，攞晒18般武藝出嚟，左劈右一劈。你唔好劈嚟劈去啦，啲朋友真係聽到唔歡喜啊 I agree with you， 我哋自己4個知自己贏咪得咯。喂，鬼啊嘛，使咩㗎？唔好提嗰隻字好冇？唉，驚條鐵咩？行啦，行啦。陣間咧點都好，千祈唔好亂，有咩事 send 大家伙就得噶啦。梗係啦，火燒我哋別府，俾啲顏色佢睇啊！唔知你會做咩？你自己睇下。咩事啊？唔係咁邪啊嘛，真係狗樓啊！啱啱嘅案都喺狗樓發生㗎。邊個撳狗樓啊？喂！冇人撳狗樓，佢自己上嚟㗎。咪住先，我哋要部署下點做。豬下點做啊？不如我哋試下撳翻落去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冇反應啊！點算啊？上又唔得，落又唔得。咁咪即係得翻呢條路可以行咯。陣間咧，我哋喳喳諗一嘢衝出去，咁記住乜都唔好掂，俾翻啲 respect 人，咁應該冇事嘅。好啊，你行先啦。我行先真係冇問題㗎。咁係咪你包尾啊？你唔驚？咁古龍包尾啦。你好黐線嘅，邊個最尾就邊個最尾㗎啦。快啲啦！有我哋嘅速度型。你講經咩？你咁勁，你自己一嘢跳落去啊嘛！嗱，我你我吧，哈利路亞，留俾關於張飛保佑我哋。點解行幾都仲有嘅喂？好似差唔多到啦。快啲！係啊！好嘢好痛啊！乜鬼啊？紅衣女鬼啊！一塊手巾仔，搞我咁驚。係啊，真係好似咧。4大金剛喎，都未出手啫，搞掂啦。中咗邊個好啊？點指兵兵點着誰人做大兵？捉呢個！喂！小便得！喂，死啊喂！小便得！古龍咧？師傅，古龍俾人捉走咗，快啲救佢啊！冇理由俾人踩到埋身，咩都唔做。梗係，你大早唔係咁講嘅喎。大嫂，別府嘅保安你睇。好嘢，郭清強，係，你同呢啲人客收下風，睇下有冇可疑人。明白。
小肥呆，姑爺，查下附近啲字頭，睇下有冇咩唔妥。收到。Frankie， check 下個電話 number， 睇下有冇料到。知道。我有冇嘢做啊？你同我哋祈禱啊！強項。我想知道邊個咁夠薑，搞我一巴身邊嘅人，我今次一定唔會放過佢。做嘢。師母啊！認書未？無啦啦影咩書？你頭先成個黑幫大佬咁，出翻嚟做啱晒。其實你不如認輸，認輸咪可以打開世界去救人。係咪先？根據合約條款，我唔可以撩事鬥非。但而家我啲嘢俾人搞喎，我出手都係出於自衛啫。你唔好同我講法律，合約係我定，我點會唔知？嗰4隻係甩皮甩骨，但係佢打得我工，我唔想佢出事。佢哋出事唔通我唔嚟啊？你估你仲係小鮮肉好打得咩？你臘肉嚟㗎啦！你走兩嘅閃親條腰，我唔會救你嘅。我寧願我自己閃親條腰，都唔希望我身邊嘅人出事。況且我唔想再做縮頭烏龜啊！幾廿年都係咁，死牛人唔驚。放心喎，你識講幾廿年啦，有咩風浪我未經歷過啊！而家咪又係冇穿冇爛，凍喺你面前。我幾時有擔心你？我睇你係咪想提前我一樣，唔好煩住我啫。師傅，對家打嚟啊！對家打嚟啊，師傅。聽。係100個。邊位啊？你唔需要知道我係邊個啊？你知道坐喺呢度嗰個係邊個咪得咯？喂，你揾我直接揾我咪得咯，做咩搞啲細嘢？咁樣樣你先會上心啲啊嘛。你想點啊？好簡單，我要你間別府溫泉。你要我間爛鬼溫泉做咩啫？你唔使知道啊！我俾3日時間你將別府賣出去，唔准再經營呢間鋪頭。如果去到第4日都做唔到，你呢隻頭馬條命就會凍過水。喂，俾個理由我，點解要我賣俾你？我唔係想要，我係唔想你要啫嘛。做咩啊？行家，係咪驚我搶你生意啊？你唔使旨意打拉布，總之你唔想佢有事，就照我說話去做。如果唔係，我將佢送翻到你府上，雪條或者火炭，任你揀。追唔追到？時間啱啱好，追到佢 GPS 個位置喺呢度。彌敦道咁熱鬧，你3個出去睇下。好。彌敦道啊！喂，呢度係真唔係啊？咁鬼旺！點會唔係啊 ？GPS 話呢度咪，梗係呢度噶啦。認真啲，唔係喎，而家好似前邊嗰堆草堆喎，喂。有睇真啲，唔係花槽啊，上面啊，天橋啊嘛。Here？ 唔會啩？顯示呢度喎。抄下咯。你抄啦，你抄啦，咁你抄啦。咁投票咯。我好啊，細匪抄嘅舉手。哦，真係喎，真係打過俾我哋。仲有第二個人嘅電話喎。邊個嚟咧？愚蠢嘅匪徒
以為憑呢啲三腳貓功夫就可以困住在下，太天真啦！綁住我嘅係2.5cm 嘅麻繩，打咗3個死結。我只要用玻璃碎靜靜雞切割，我就可以喺30分鐘內切開條麻繩啦。外面只有少於3個人嘅腳步聲，體重似乎係70kg 至80kg，中等身材嘅男性難唔到我。估唔到我第一次俾人綁架就咁輕易可以逃出生天笑乜春啊？唔好意思，兄弟，啱啱諗到個笑話幾好笑。不過咧，話時話，可唔可以整杯水嚟濕口啊？有啲口乾咁啊！麻鬼煩！唔該晒，兄弟。只要掉爛個玻璃杯，收起一塊碎片就夠我用啦。水啊！贏嘅始終係我啊！自己飲啦。喂，紙杯嚟嘅？紙杯有咩問題啊？咁大個集團用紙杯好唔環保啊！屌唔得講！夕陽無限好，只是近黃昏。睇嚟我今次都係捱唔過啦。英年早逝係就唔抵嘅，不過都冇辦法啦。做咗短短20幾年人，唉，最唔捨得嘅都係。唔好意思，都明嘅。親愛的三兄弟，笑咩啊？好老土，係咁噶啦。唉，一世人4兄弟，有你有我，在下即將犧牲。寫錯字噃。吓，唔識寫啊嘛。我幫你寫啊。咁好咩？喂，唔該晒咯。咁嚟噶咯。認識到你們是在下的幸運。今家重光日子未到，在下先行一步，你們也不要放棄，尋求無悔真生活。路漫長也靜候，古龍絕吧。喂，唔好喊啦，有沙板嘅，我嗱幫你寫完 send 俾佢哋啊。你個人真係好人子嘅，而家你咁好人咧，真係買少見少噶啦。橫掂咁好人，俾我去埋個廁所啦，好唔好啊？唉，後邊廁所啊，你自己去完出嚟啊。喂，好啊，唔該晒你。但係唔係，不如送埋個磅啊。梗係唔得啦，你去完我出嚟，仲要幫你幫翻手啊。唉，收到你啊，唉，辛苦你啊。嘿，呢個人打俾七姐喎，七姐一定係幕後黑手。細路仔都知 ，number 一直都唔同我哋咁價，佢哋出手都好合理啊。師傅，你點睇啊？好濃啊！連遺書都寫埋，但啲字跡咁靚，唔似係佢寫喎。但係啲內容係佢諗噶。尋求無悔真生活，路漫長也靜候。
兄弟，立架撐，救人！好，咪住，咪咩住啊，師傅，古龍唔等得㗎啦！我哋班多啲人去，加埋你，一定救到古龍噶。我覺得唔會係阿七做嘅。點解啊？阿七雖然唔係善男信女，但係江湖上佢都有啲朵。我同佢識咗咁耐，佢唔會呃我。就算佢會呃我，佢都唔夠膽呃關二哥。發動的舊記憶作濃